我哋可以一齊做 intro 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我嘅影片，我哋嘅節目主持人，簡稱主人係 Master Joe。咁啊，今日好心急啊，我已經有我哋嘅主角阿路飛已經出咗嚟先啦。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日會示範啲咩咧？咁我哋示範一個咧都係實用性比較高啲嘅。咁但係就可能如果你話平時係綁住係開心嘅，即係你話控射嗰啲咧，就比較會少用啲嘅。咁呢一個咁嘅捆綁方法咧，通常可能會用啲 gut punch 啊，或者係放置 play 都會好實用，因為呢個綁嘅方法咧係可以綁好耐，而被綁嘅人咧都係唔會覺得唔舒服嘅。咁我哋今次會示範啲咩咧？今次我哋示範一個叫做 belt tie 嘅，咁就係一個皮帶式嘅捆綁，咁係控制住嘅雙手咧唔喐得咁嘅啫，係啦。咁啊材料方面，我哋今次試下用咗棉繩啦。咁啊需要嘅長度其實唔需要好長嘅啫，咁睇翻個腰圍啦。如果佢比較大隻啲就長啲啦嚇。咁如果佢係即係好似咁 slim fit 嘅咧，其實5米繩嘅長都夠啦。咁但係今次我預備咗一條8米長嘅繩。咁啊多出嚟嘅繩咧係可以做多啲唔同嘅 extension 嘅動作啦。咁啊可以再增加佢嘅藝術效果啦。咁所以佢嘅藝術性咧，我會俾3分啦。因為如果就咁一條 belt tie 咧，其實就比較單調嘅。咁啊困難程度咧係唔高嘅，非常簡單。咁啊2分咧，大家都好容易學到㗎啦。咁啊實用性咧我都係3分，因為即係其實就綁住喺度嘅啫，即係除非你再加多啲其他嘢啦，咁就可能會高分啲啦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開始啦。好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安全碼爭啲唔記得添，安全碼係咩啊？今次就小火龍啦。小火龍咁樣，好啦，小火龍啦。好啦，咁同埋記住大家要準備把架轉起身啦，有咩事就要去緊急工具啦。好，咁啊開始啦。咁首先咧你左手又得，右手又得，開始冇所謂嘅。咁我哋預咗一條繩嘅中間呢個跛先啦。咁啊要度一度位嘅，咁啊我哋會預翻咧最後尾咧會有一條尾咧喺佢個肚臍去到佢個 hip 位嗰度嘅長度。咁所以我哋度一度咧就由佢嘅肚臍啦，做一個 marking，去到個手踭再長少少，咁咧喺呢一度就同佢開始喺度翹啦。我哋會翹3個圈嘅，1、2、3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翹咗3個圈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兩條繩出翻嚟出邊，我哋打個10字先。打咗10字之後咧，就用比較短嗰條咧喺呢個中間位嗰度攝翻去，做一個單處綁 single column tie 嘅。咪鎖翻緊佢啦，打翻個結。咁綁完之後咧，唔好太緊，唔好太鬆啦，太鬆佢又即係你預翻少少血液循環咁樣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呢度咧有一個手指位咧攝落去咧就啱啱好噶啦。咁綁完之後咧，你預翻咧呢個咁嘅繩尾咧係啱啱佢嘅肚臍嘅位置，因為其實後尾咧我係會將呢個繩尾擺喺後邊，擺喺後面咧呢個位咧佢係摸唔到啊，所以點解 that's why 要度住中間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擰去後邊備用先。好啦，咁另外呢邊長嘅一點咧，好，過呢邊係要。咁啊，我哋講緊係 belt tie 啊嘛，即係個皮帶啊嘛，咁梗係圓翻去嗰個貼位啦咁樣，盡量拉貼啲個身先，因為如果太鬆咧，就變咗佢會即係掉咗咁樣啦。咁所以拉緊啲，貼住佢個身，貼住佢個盤骨位，咁樣拉翻過嚟呢一度。咁喺呢度隻手又係翹3個圈先。咁呢隻手咧，呢一度距離咧都唔可以太闊啦。如果太闊咧，佢又係即係成件事鬆㗎啦。好啦，咁翹咗3個圈啦，咁我呢度點樣去打個結咧？咁我哋喺呢一度兜翻出嚟咧，呢度自己轉一轉，轉個圈先，跟住就可以揾住條繩穿翻出嚟，拉翻緊佢啦。好，咁呢度已經係打實咗㗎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翻返後邊啦。
嗱，頭先有講過啦，咁樣，因為呢條尾咧要係駁喺後邊嘛，目的就係佢係自己解鎖唔到，咁所以呢度要窿個跛就穿翻入去啦。咁呢一度咧就可以控制佢個你個 belt 嘅高低。咁如果你想低啲嘅，即係想隻手可以自然垂直嘅，咁就可以低啲。如果你想隻手係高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控制呢度高啲，呢度先收翻緊。咁啊，高低都係你自己決定，睇下佢想咩姿勢嘅啫咁樣。咁我今次就決定佢比較真係高少少啦，呢個 hip 位呢一度拉翻緊佢啦，跟住呢邊轉翻出嚟，再做多個圈。呢度有第二個跛嘅，咁我哋喺呢度穿入去，收翻緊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個 belt tie 咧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多出嚟嘅繩咧，你可以做其他嘅創作，得翹頸啊、翹身啊，或者自己再翹多幾個圈啊，捲晒成個幅都冇問題嘅。咁今次點解預長啲咧？因為我就係想做埋前面嘅動作。咁我喺呢邊，我會上翻嚟啦。我呢度會轉個圈，打個結先。攞翻個中間位，跟住會上翻前邊。咁啊，攝翻呢一度。咁啊，既然佢下面呢度都有嘅，咁我就攝埋落嚟啦。咁我跟住去翻後邊嘅啫，因為一條 belt tie 就比較單調啊嘛。咁我而家就做多少少花巧嘢啦。咁啊，埋翻個尾。咁呢個 belt tie 咧，我再加埋呢個 neck harness 咧，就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咁啊，佢嘅動作其實係如果你放落啲咧，其實佢好舒服嘅。咁佢真係可以綁一世都得咁樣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話想玩 gut punch 嘅朋友仔，咁就唔好綁呢度啦。咁呢度你就可以即係玩個幅啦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話中意放自批嘅，咁一隻手可以擺低啲。咁其實佢隻手企到企好耐都 OK 嘅。OK 嘛？舒服嘛？舒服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咧，就記得follow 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